過咗氣眼，好開心，直情考牌添啊！係啊，即係呢啲咁嘅大膽演出啦，絕對係係。永遠都係最大膽嘅一次咧。係。導演都落了不少苦功去教我怎麼勾引譚俊賢，因為我都覺得原來是很難的。另外一個導演直情表現了琴在譚俊賢的身上啊，這樣啊，之後譚俊賢自己又演繹一下，即他們兩個男人很開心在這裡教我怎麼調戲他。其實呢，我在這一方面呢是最弱的，是我足足入了兩個半月的時間呢，是去重新再了解自己的 body shape、body type 咁樣，包括埋因為我因為呢一個角色，我做咗好多運動，減咗差唔多十磅，或者最少 minimum 一定有十磅。食嗰方面，可能我會話哦，我會食雞胸肉、十三文魚、少少飯、少少麵包、牛油果沙律咁樣，咁去減磅先。咁加上之後要可能跑5K 至7K。之後我試過有一天最誇張，就是做完一個小時瑜伽再跑5K， 未試過的人生。但是做這個角色之後呢，我的意志力是強了很多，他教識我堅持。由小到大都沒什麼要這樣堅持下去，直至到我肯承認我想做這個行業，想做演藝，做我一種的生活、職業、理想。在我攞獎那一年，我是一年沒有工作過，即是在drama 上。那一刻其實我都是跟自己說，是不是時候放棄呢？真的不適合演戲呢？是不是自己演戲演得那麼差呢？很孤獨啊，那段時間。因為你沒有人分享，你分享不到你那種壓力，因為你是沒有人明白你在那段你沒有工作，你又不知道自己可以走多遠。那麼巧合那年就自己去了學習很多東西，又去了法國上堂，又考個瑜伽牌，又考個高空瑜伽，即是個初級班的牌，放開了自己。巧合啲工作又來了，冇到啊，守得雲開，佢又開始撥開少少雲霧啦，係咪？即係可以見到多啲曙光咁樣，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希望有咁嘅機會，當然我諗每一個演員都希望有一個認同啦。當父母唔認同你嘅職業嗰陣時，其實真係好難。很難受的，同埋好難過嘅啲時間，因為你餐飯都圍繞住，都會問下你近排點啊，咁做咗啲乜嘢啊，咁你諗住點啊？下一句你估到下一句係咩噶啦？即係呢排冇乜公開，呢句又要多嘢，哇！啊喊過噶啦呢啲，已經喊完噶啦呢啲，有好唔開心咯，有冇喊啊？我諗都接，即係盡量嗰陣時係收埋嚟喊。咁我好彩，我妹妹都好開解我嘅，即就算佢喺香港嘅時間又好，唔喺香港嘅時間又好，佢都好支持我。佢係一個第一個支持我嘅人啩，應該可以咁講。咁所以我都好感激我有個好錫我嘅妹妹。即當你身邊個個都反對你嘅聲音係咁大嘅，你只要需要一個人去，唔使相信你。即係喺支持你嗰種已經係好窩心的。我覺得阿媽咪係接受能力高咗嘅。有一次夜翻去食飯，啲餸凍曬，咁佢有一次即係整翻熱，我已經好開心嘅啦。我要求好低啊，我爸爸就算啦，我都放棄咗去改變佢嘅思想啦，因為佢唔明我，我又唔明佢噶嘛。頭嗰兩日，我意思開頭係真係頭嗰兩日，我要澄清，頭嗰兩日係好啲嘅。咁之後好快佢又即係可能我又唔係即係做咗啲咩好大嘅代表作咁樣，哦你做咗啦，咁而家攞埋獎咁就更加可以唔好做啦，咁即係但係你又唔係女主角，我都諗唔到點可以改變佢，咁啊唯有攞住咁啊擺喺佢面前，但係我諗佢個反應唔知道會點。